俾我總500萬呢，睇下邊個睇我唔起。呢組號碼一定掂啊！次次都係咁嘅話，幾時中過？就係咯。你哋冇理，反正今期我好有信心。大鵬，做人呢，有信心係好事嚟嘅，但千祈唔好期望太大。玩呢啲嘢呢，平常心對對就得啦。期望越大，失望就越大。得啦，我知啊。我認為呢，想要得到自己想要嘅嘢，係要通過不斷提升自己各方面嘅能力，唔係通過寄託同埋幻想嘅。我都係咁樣認為嘅。努力嘅過程呢，可能會好難，但你記住，如果唔努力，會一直好難。唔好成日幻想自己會中幾多中幾多，接受現實，改變現實，先係最好嘅選擇。造船嘅目的唔係話停喺港灣，而係揚帆遠航啊！唉，我都努力過㗎，但係因為咁，如果你努力過，但成績冇太大改觀，呢個唔能夠證明你冇用。努力剛開始嘅時候好簡單，但努力到最後卻好難。咁你嘅努力有冇堅持呢？所以呢，你唔係輸係結果，你輸係過程。你冇去堅持，現實生活中邊有咁多驚喜啊？如果有咁容易中500萬嘅，邊度仲有人去做嘢？呢個社會邊度仲有發展同創新嘅空間呢？咁又係，我都係幻想下，滿足下自己啫。建議你呢，唔好沉溺喺幻想嘅過程中，咁樣只會消耗你嘅意志同時間。冇人嘅幸運會憑空而來嘅，所謂嘅幸運就係機會碰到努力嘅你。知道啊，大鵬哥。接受現實，現實嘅生活真係好現實嘅，生活就係柴米油鹽。你想要點樣嘅生活，就要付出相應嘅努力。身體唔好就多啲去鍛煉，冇錢就去賺，賺到錢先係最重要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大鵬哥咁又唔係下下都講錢嘅。咁我同你講啦，人到咗一定年紀，冇穩定收入，冇存款，親人遇到事情需要用錢嘅時候，而你攞唔出嚟，你就會明白錢嘅重要性。我哋努力賺錢，唔係因為我哋中意錢，而係因為我哋中意嘅嘢都要攞錢去換嘅。想要嘅生活，好多地方都要用到錢嘅。星辰大海都要門票啦，詩和遠方嘅路費都好貴嘅。我哋都希望我哋中意嘅嘢可以得到，所以只能靠自己努力去賺錢咯。明白，明白。踏踏實實揾錢，冇太多幻想。飲茶啦。像紅日發放金箭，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現，輕輕叫聲，共抬望眼看高空，終於